好。我嘅角色係我係家姐啦，咁我就係一個媽媽嚟嘅。咁我哋兩夫妻呢個感情就唔係咁好嘅。佢兩個人一齊30幾年嘅一齊嗰個 togetherness， 嗰種諒解差啲，因為有某一啲事而冇咗。咁我覺得佢嘅故事呢係好值得大家一齊去探討一下嘅。話到俾我聽，愛係乜嘢啦，家人係乜嘢啦，好中意琳琳姐啦，琳琳姐好型，歐嘉文女主角好好睇，同埋許素瑩亦都好好，仲有新生代演員廖子妤啊、炳啊、Rachel 啊，總之每一個演員都好好。咁好就因為導演好，我知道佢哋前期有排好多戲嘅，一部電影香港電影能夠做到咁多前期功夫，俾成班演員去排戲，係好難得嘅。記住5月1號從今以後上映，大家觀眾一定要入場睇。早晨，強哥。早晨，胡小姐、汪小姐，咁早出嚟啦？係啊。邊包？緊嘅你包啊？得唔得？做嗰日就要呢包啊。